9哇 Woody 玩具狂人啊！不過講下《Batman Returns》1992年㗎啦，一出3盒，問你死未？其實應該係4盒㗎，計埋 Batman 啊嚇。因為 Batman 我係最後先攞嘅，咁依家就先分享先，因為我想對比咧1992啊，同埋對比1989嘅。咁呢個係第2集嘅 Batman 啦，個腹甲係唔同嘅。咁同埋依家佢麥花輪咧，佢嗰個 design 咧，即係1992依家一隻啦，佢個頸嘅設計都係唔同㗎，同1989。咁啊嚟個 close up 睇下先啦，型仔㗎，紅豆豆。咁個斗篷有鐵線嘅，咁依家可以輕易做造型啦，係啦。咁就佢依家1992咧有鐵線，咁有其他配件啦，4隻手啦，眼啊眼神啊方面都似嘅。咁同個 Batman logo 咧都跟翻啱㗎啦。應該我先講1989錯啲乜嘢嚇。咁依家好試一試可動，我嗱俾你睇一次。有鐵線啦，咁啊影相嘅型仔啲一屈俾你睇都冇問題。好啦 ，OK， 手爪雙關節啦，你見到咧都係屈得好貼嘅。加油啊，減不跌，no problem。咁然後咬佢後邊嘅幅度咧大好多，我哋捲幅咧就細啲嘅，頂住咗，咁啊有啲可惜啦。咁膝頭哥都係雙關節嘅，咁都係好貼服，咁呢個都係優點嚟嘅。咁但係麥花輪不嬲接地就好弱嘅，咁我唔搞接地啦。咁點解條底褲咧？底褲都係軟膠嚟嘅，所以佢嗰個向前踢腿咧，嗰個幅度都算係咁，都唔錯。向後梗好啦，大字碼冇問題啦。咁啊，整翻水平，咁啊側平舉都冇問題啦。嗰個畫面水平線，咁你可以更加睇到更加闊畫面啦。OK，去拉弓啊，好威武嘅呢。咁依家就想講下條頸嘅設計咧，佢想跟翻個 hood 啊，咁係一件過噶嘛，所以咧佢成個身喐嘅係要。咁佢而家模仿翻電影，即係成個身喐，所以而家咧成個咁多個波 joint 嚟覺得頸 joint 係最弱噶啦，唔可以向上，唔可以向下啦。咁啊跟足電影，咁又好有壞啦。美型嚟講係跟足電影咯。但係可動嚟講弱雞啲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依家有圖咧，你就可以對比到啦。1989喺右手邊啦。OK，咁你見到佢有頸 joints 咧，1989有頸 joints 可動係高好多。咁啊試俾你睇嗱，係咪高好多咧？可以向上，可以向下。但係就冇還原到電影咯，咁呢個係可惜啲嘅地方。咁雖然你1992跟足，但係就好戇膠咁，只可以水平向左向右望，咁就有辣有唔辣啦。咁俾你睇埋啦，18寸，如果係 Leica 嘅嚇，唔係麥花輪。個 logo 啦嗱，個 Leica 啱嘅右手邊，咁佢係有條黑線噶嘛，黑色線圍住個 Bat logo。但係咧，依個麥花輪就成嚿黃色又錯嘅，黃色底色錯㗎嚇。咁如果你跟翻1992就啱啦，個 Bat logo。黑邊就啱啦 ，OK 靚仔㗎。咁個腹甲咧，佢都係方形嘅，啲嘢唔同嘅。個紅豆豆啦，大髀啦，膝頭哥嘅護甲呢各方面都近嘅。1989同1992唔同嘅腹肌啫。咁依家咧嗰個威亞槍對比下嚟18寸咧，你會睇得更加清楚啦，係咪 ？OK， 咁你18寸仲有堅力啦，咁而家俾你睇埋側邊嗰個堅力，佢嗰個槍柄都模仿到嘅。咁但係你依家係7寸嘅時候，你個槍柄梗係接唔到啦。佢咁細仲做到堅力冇可能啦。咁俾你睇埋18寸嘅堅力接上去嘅槍柄，好有黑㗎。所以 Leica 唔錯。咁一樣啦，右手邊都係 Leica 18寸咧，嗰個 Bat 飛鏢咧係可以接埋嘅。咁依家你7寸梗係唔接得啦，所以厚滴滴都三文治咁厚咁咯。不過好過冇啦。好過冇啦，都係咁樣，如此這般。咁不過依個嘅Bat 飛鏢真係出口咗嘅，應該係個敗筆嘅地方嚟嘅，即係出到好似有個 PlayStation 手掣咁樣，有啲可惜啦。咁但係兩個拼埋一齊唔錯，咁啊18寸可能諗過，即係買18寸就算嘅。但係而家又係 Seafoot 痕啦，咁入埋俾你對比下18寸同埋7寸嘅分別啦。咁就1992年對比到198918寸，
好啦，呢個全家福咁樣啦，第二集。咁你話企鵝人係咪最中意呢？我又唔係去到最中意嘅，所以我就冇買 Leica 18寸。咁嗰時都係着衫㗎，米雪菲花貓女啦。咁對比翻，咁貓女有另一個頭嘅，可以抄出嚟啦。好，咁咧跟住落嚟呢，除咗講完 Batman 呢，咁我會講翻企鵝人啦，講翻貓女啦，講翻企鵝兵團嘅。咁其實頭先講嘅3盒一次過買咗。我哋買埋 Batman 咁啊，過咗成千㗎啦，買咗成差唔多300蚊盒啊！冇辦法，因為你而家美換店越嚟越少啊。咁雖然咧後面咧個 box art 咧大家都一樣嘅，但個字唔同嘅，佢喺度講明係 Catwoman 係左上角㗎。咁所以我而家，我只係留低一盒咯，冇理由有儲盒㗎，冇位。咁我儲 Batman 我算啦，同埋唯有 Catwoman 一個藍色紙係可以拎出嚟影相㗎。因為其他咧佢整埋嗰啲嘅卡啊，同個底座咧黐實個藍色紙背景紙啊，咁所以我建議咧，如果師兄你有入到係貓女咧，就 keep 起呢個藍色紙啦，因為其他係一定會整爛嘅，因為包咗個地台啦，包咗嗰個嘅卡啦，咁啊爭啲啦，咁貓女啦，邊邊有力，very good， 但係可惜佢就係得2隻手咯。你冇替換手咁我一睇佢咁出發咧，佢有可能嚟緊會出披頭散發嗰個咯，戰選版咁嘅電槍啦。咁對比18寸，你會睇到咧有個 logo 貓 logo。咁依家咁細隻7寸咧，咁個電槍就冇貓 logo，可惜啲咯。咁我相信嚟緊佢都會出 version 2嗰個嘅貓女嘅，即係會披頭散發嗰個咯，即係頭先18寸嗰個嘅造型啊。咁有錢啊，點會唔賺呢？咁我聽下老細講咧，我現時點買嘅？咁就老細就話咧，出年就應該會出小丑啦，即係1989嘅小丑啊。因為我版權就係完咯，咁進出，咁條腰係軟膠啦，咁盡量唔影響可動啦，有個真實性啦。咁我會唔會之後出油我唔知啊。咁但係依家衰在咧，嗰條邊咧就唔係一啲鐵線造型嚟嘅，即係個硬膠。咁呢個係一個可惜，即係冇得換手係可惜啦。你冇替換頭又係可惜啦。咁依家連條邊都唔係一啲咩鐵線咁樣，但係個可動好 OK 嘅，你見到側屏佢好 OK 啦。咁雖然佢係單關節，咁因為佢出得又細啦，咁唯有單關節啦。咁但係個可動嚟講，我覺得都唔係太差嘅。膝頭哥就雙關節嘅，係個手爪單關節咯。大字馬、一字馬呢啲唔係難度啦，但係一樣啦，麥花輪嘅接地就算啦，冇接地嘅。OK，咁但係依家個造型有埋個地台，very good， 一啲事都冇啦。我最中意呢個婀娜多姿嘅姿勢啦，即係米雪菲花都係我哋一代嘅女神啦，唔講得少嘅。咁當然佢 Scarface 入邊嘅女主角又係一流啦。仲有阿爾帕仙奴條女，又係接班嘅呢。咁而家再睇一次嗰個電槍啦，18寸對比依家7寸嘅，咁你睇到係咩嚟？佢衰在就唔知點樣收咯，咁細隻電槍，遲早會唔見咁啦。對比下米雪菲花，都係嗰句啦，懶得再揾一個正常頭雕出嚟，應該揾個正常頭嘅。依家係披頭散發係個戰選嚟嘅。咁但係算啦，我俾你睇下個感覺，其實7寸都好唔錯。到企鵝人，企鵝人有 heart 咧，就係佢本身跟咗一個咧地下水道士嚟件大褸啦。咁真係一件衫車出嚟，好有黑，唔係一件硬膠啦，有毛添啦，有頂帽啦，不過帽又唔係好吸得實同埋嗰把遮柄好鬼粗啊，揸唔實嘅係，咁唯有就係放喺右手嗰度一樣啦。企鵝人又係冇得換手嘅。真係整多對手會死咩？同埋個手嘅手指好硬啊，你揦唔到把遮㗎。咁所以最後我都係放喺個張開手嘅右手邊算啦。咁你睇下佢個 body，你冇睇佢又矮又肥，佢可動都 OK 咁但係頂帽係硬膠咧，戴落去嘅時候咧都唔係戴得好實啊。咁硬膠啦。咁而家除衫俾你睇下，除俾你睇下企鵝人又矮又肥。冇接地啦，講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佢都即係近乎即係9成9嘅電影造型㗎啦，個外形咁
你唔好睇佢咁怪，個可動唔差嘅係個膝頭哥咯，單關節。咁就冇辦法啦，因為佢又矮，手手腳腳相對又短，頭髮就硬膠，咁啊唔可以向上向下望嘅。不過造型就一流嘅，即係你用齋站嘅藝術，講真我都係放入 display 櫃嘅啫。咁佢依家嘅可動性，我又唔係覺得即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我又唔會揾佢即係好似細路仔玩玩具咁樣打啊撞啊，同 Batman 打過啦，係攬住 Catwoman 錫啦，咁唔會噶嘛。咁咪攞件衫揈你睇下，我做市長啦 ，I am the mayor，Gotham Mayor。OK， 依個企鵝咧，我覺得先係主角嘅主角。如果我冇搞錯咧，由1989到依家其實係冇出過企鵝玩具嘅，即係起碼我印象冇咯。即係如果係咁計法咧，哇！即係等咗成30年，真係終於有咧個企鵝玩具。咁你買企鵝玩具嘅時候咧，有多件มิ้嘅。咁依件มิ้咧就係市長嘅時候就着噶啦。咁個卡咧雖然個樣一樣，但係背後個名係唔同嘅，講到明係 Penguin Commando Penguin。咁就唔同阿 Batman 搲爛塊面唔扮市長啦。咁啊，差派呢啲咧，即係企鵝兵團啦，炸 Q 死個 Batman 啊！上咁我諗住蟻多嬲死象嘅咁1989就係用惡棍啦，即係小丑用惡棍同埋用毒氣。咁依家企鵝人咧，因為佢係被遺棄咗喺動物園度啊，所以就同啲動物係好 friend 嘅，喺下水道嗰度咧，慢慢咁長大嘅。咁所以就私藏咗呢一班咧，就企鵝兵團啦。OK， 咁好靚啊！你睇下嗰個金屬銀咧，同埋金屬鐵釘咧。嗱，雖然冇得拆出嚟嘅，一睇過同埋唔喐得，齋企嘅藝術，真係企鵝啊嘛，企嘅藝術。咁但係好靚，好靚嘅分析。咁然後你有大中細企鵝啦，咁飛彈都有大中細啦，咁可以裝上去啦。咁呢隻係中，頭先嗰隻係大 size，咁又插個飛彈上去 ，perfect match。哇！一流嘅呢，咁最後啦，最細支嘅火箭俾最細嘅企鵝，因為企鵝都有唔同品種嘅。咁依家大同細都係唔同品種啦。你去海洋公園睇嘅時候啦，有啲企鵝你唔好睇細細隻，係 BB，佢係品種唔同嘅。好啦，去啦，企鵝兵團，咁啊再睇一次，有冇威武㗎？咁你想再威好冇啲，買10盒啦。10盒嗰日成條街都係奇門企鵝啦，咁佢家個瞄準器又過癮啦，係啊，真係跟足㗎。咁有時見咧，即係我網上都睇到咧，佢嗰啲電影道具都可以爛鬼晒咯，即係放咗喺啲倉房度，咁都不勝唏噓。即係應該要整翻個博物館啊嘛，留翻啲1比1嘅道具，即係好有意思㗎。如果你電影公司你自己都唔保育嗰啲嘅道具咧，咁就好可惜啦。真係好可惜。咁最後即係電腦 mon 前影翻啲相啦，有一幅即係而家熄個燈嗰個又係有味道啲嘅，食翻啖酸啦 handsome， 係啦，熄咗啲燈又會好啲嘅感覺。但係時間關係唔搞咁多啦，係啊，俾翻個 close up 呢個米雪飛花個面上好不得了不得了，好嘅一個全家福啦。如果喜歡以上嘅分享，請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